Kong YouTube 可唔可以上鏡？Hello 你好。Hello 你是台灣 Hong Kong。哦，香港。大家早晨啊！而家係早上嘅10:15啊！大家估下而家我喺邊？我而家直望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九龍城廣場啊，即係東門嘅差唔多叫做步行街嗰個位置啊，東門步行街。咁就過條馬路，過到對面呢度。直行呢，你見到有一間養生保健館嘅，隔離就有一間烤吧、烤魚、雞煲，再隔離有一間酒店，就出咗呢個位置，行到嘅位置呢，就直行喺嗰間酒店嘅門口直行。行大約1分鐘、2分鐘度呢，就會去到嗰個湖背嘅地鐵站。我今日就係玩8號線。8號線有咩玩呢？8號線有個大梅沙，有個係食海鮮街，同埋有個大商場嘅，全部都係8號線嘅。我今次試下玩8號線，同埋我今次個行程呢，全部都係唔係我編嘅，唔係我安排嘅，係我問 AI 答我，我就全部呢今日嘅行程呢跟住個 AI 走嘅。深圳一日吃喝遊玩可按不同風格規劃，以下是3套高性價比、節奏舒適的方案，涵蓋都市、文藝、濱海3種體驗。方案1：福田都市潮流吃喝線，上午9:30打卡蓮花山公園，登頂鄧小平銅像廣場，俯瞰福田 CBD 天際線，順路逛市民中心廣場的城市藝術裝置。11點前往卓越中心，逛潮牌買手店，打卡網紅藝術展，感受都市商圈氛圍。中午12:30在卓越中心內的陳鵬鵬潮汕菜吃午餐，推薦鵝肉飯、潮汕砂鍋粥，地道粵式風味不踩雷。下午14:30到深圳博物館、歷史民俗館看展，提前預約免費入場，沉浸式了解深圳城市發展史。16:30去華強北步行街逛數碼市集，淘小眾文創，感受老深圳的煙火氣與新潮流的碰撞。晚上18:30到車公廟美食街打卡潤園四季椰子雞，吃完再逛夜市吃缽仔糕、烤冷麵，結束一天行程。方案2：南山文藝復古休閒線，上午10點逛華僑城創意文化園，打卡斑駁塗鴉牆、小眾藝術展館，在舊廠房改造的文創店淘手作好物。11:30到園區內的 Oli 餐廳吃 brunch， 推薦煙燻三文魚、班尼迪克蛋、鮮果氣泡咖啡，文藝氛圍拉滿。下午13:30前往南山博物館看特色歷史或藝術特展，提前預約，館內文創店可買紀念周邊。15:30到蛇口價值工廠拍工業風復古大片，逛創意手作市集，順路打卡江邊落日觀景台。晚上18點去海上世界看19點的音樂噴泉表演，之後在華陽樓吃粵式海鮮火鍋，飯後沿濱海棧道散步吹晚風。方案3：鹽田濱海風光美食線，上午9點到大梅沙海濱公園，漫步沙灘，踏浪戲水，打卡海濱棧道，遠眺小梅沙海景。11點驅車前往鹽田海鮮街，逛海鮮市集，選鮮活海產，找大排檔加工。中午12點在海鮮街的施工會海鮮酒家吃午餐，推薦蒜蓉蒸扇貝、白灼海蝦、椒鹽皮皮蝦，人均100元吃鮮貨。下午14點到鹽田海濱棧道徒步，從海鮮街走到沙頭角燈塔，沿途山海風光絕美，累了可在棧道驛站歇腳。
16点30分去一海城 One Mall 逛滨海商圈，打卡网红海景书店。晚上18点30分在一海城的荣毅中国菜馆吃晚餐，推荐招牌酸菜鱼、红糖糍粑。饭后看盐田港夜景。需要我帮你把其中一套方案细化成精準到時段的行程表，加具體店鋪地址與預約提示嗎？咁而家行到見到麥芽口腔醫院下邊嗰個位置呢，就係地鐵嘅湖背站。咁大家見到對面都係湖背站嘅。如果再直行呢，我冇記錯就係應該金光華廣場嗰邊嚟嘅。咁我而家轉彎轉左，跟住直行。嗱，影個地圖俾大家睇下。老街站、東門站、湖背站，呢個應該係睇牙嘅麥芽口腔啊，喺個湖背站 E 出口。我而家搭電梯落地鐵站啦，一陣間落到去再影俾大家睇。咁而家行到落嚟啦，見到個指示牌係 E 嘅 ，E 我哋正話就係喺呢度行落嚟嘅 E 呢個位置。咁行到落嚟呢，就可以用個條碼，支付寶條碼就可以入閘嘅。咁啊，開翻個支付寶啦。撳交通，跟住佢會顯示個條碼嘅，咁就可以入到閘㗎啦。咁落到嚟呢，一邊呢就係湖背東門大劇院嘅，另一邊呢就係去黃背嶺。我而家就係去咗黃背嶺轉線先。大劇院、東門、湖背、黃背嶺，我而家湖背站搭去黃背嶺就可以去到8號線。因為今日主要嘅行程全部都係8號線，所以就影8號線嘅。朝早好似都冇乜人搭地鐵喎，依家係朝早嘅10點半。下一站黃背嶺，咁都好方便喎。嗱，而家開翻個手機嗰個嚟講解一下俾大家，睇下有冇時間。本來佢今日個行程呢，就叫我9點出發嘅8號線，就去到大梅沙站 A 出口啊。行呢個海濱公園，同埋行嗰個海灘嘅，跟住11點呢，由大梅沙嗰個站呢，就搭翻8號線去鹽田港西站啊，就食呢個海鮮，步行10分鐘。12點就食嗰個午餐啊，最出名嗰個蒜蓉蒸扇貝同埋白灼海蝦。優化版鹽田濱海風光美食線適配地鐵出行，銜接更絲滑。上午9點，地鐵8號線到大梅沙站 A 口出，直達大梅沙海濱公園。早間人少清靜，漫步沙灘踏浪，沿棧道逛一段，遠眺小梅沙，拍照出片不擁擠。旺季記得提前在挨鹽田預約。11點，地鐵8號線大梅沙站鹽田港西站 A 口出，步行10分鐘到鹽田海鮮街，先逛市集挑鮮活海產，也可直接去施工會，不用自己加工，省時省心。中午12點，施工會海鮮酒家午餐，蒜蓉蒸扇貝、
白灼海虾、椒盐皮皮虾必点，人均100元能吃到新鲜海味。饭点人多，可提前线上取号。下午14点从海鲜街出发，走盐田海滨栈道往沙头角灯塔方向徒步，全程平缓无难度，山海相依，视野超棒。驿站可歇脚补水，徒步约1.5小时，轻松无压力。16点30分，徒步终点附近步行到地铁8号线海山站 A1 口出150米达一海城 One Mall， 逛滨海商圈，打卡西西弗书店，累了可坐咖啡店歇脚看海景。晚上18点30分，一海城荣益中国菜馆吃晚餐，招牌酸菜鱼酸爽嫩滑，红糖糍粑外酥里糯解辣，人均80到100，性价比高。饭后逛一海城滨海步道，直面盐田港璀璨夜景，吹海风超惬意。返程坐地铁8号线即可。实用小贴士：一、全程优先地铁8号线，站点衔接景点，不用考虑停车难。末班车约23点，游玩时间宽松。2、栈道徒步穿舒适运动鞋，做好防晒，带瓶饮用水。3、施工会和荣益饭点人气旺，线上取号能节省等位时間。要不要幫你整理鹽田海鮮街選海鮮砍價小技巧？啱啱到咗黃貝嶺站，10點半嚟㗎，落咗車啦。嗱，影一影俾大家睇下，呢條就5號線。但我今日唔係玩5號線，就玩8號線。我而家喺黃貝嶺站5號線過到嚟嘅，咁咪搭可以連塘口岸都到到嘅呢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啦。AI 同我講咧，就搭到去大梅沙嗰度。我正話喺地鐵裏邊都講過，就去海嗰邊睇，跟住中午咧就去鹽田港西。就食海鮮，最出名嗰個蝦同埋嗰個粉絲啊，蒸粉絲，跟住再下一站就話應該就係海山。海山咧就係行嗰個商場一海城啊，一海城個商場咧就係海山站啦。咁如果有時間咧，就唔知夜晚去唔去睇嗰個燈光秀。燈光秀咧就喺市民中心站，咁啊呢度搭翻呢條落嚟，去翻呢個市民中心站，有3場嘅燈光秀。今日嘅行程就係大約係咁啦。燈光秀咧就有3場，每日嘅唔知好似話6日啊，7點、8點同埋9點。咁而家有車啦，去上車去咗大梅沙先。黃貝嶺啱啱下一站係新秀啦。大家唔好搭錯方案，我要搭去小梅沙、大梅沙、梯涌個方向。咁其實蓮塘口岸過嚟都方便喎，玩8號線。如果蓮塘口岸呢，就直接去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1個站已經去到大梅沙啦。跟住玩完大梅沙就玩翻轉頭去翻鹽田港西食海鮮，跟住去翻海山商場食晚飯，跟住就再搭市民中心嗰度就係去睇燈光表演，可以行下華強北都得喎，全部都通晒呢啲景點。咁啱經過鹽田港西，仲有5個站就到大梅沙，藍色嘅喎，佢咁樣。咁啱啱我就碌到去嗰個酒家嗰個菜牌啊！哇，
我正一陣間去，可能去鹽田港嗰個站呢，就食施工匯海鮮酒家鹽田站。咁都係 AI 推薦我過嚟食嘅呢間。咁我撳入去呢，有啲100蚊就可以95蚊買到個代金券，同埋有個3、4人餐嘅裏邊。呢個餐就239人民幣。佢有基圍蝦、蒜蓉扇貝、尖椒牛肉、紅燒乳鴿，同埋芝麻餅、豆腐湯，同埋菜，包埋茶位小食，同埋菊花名茶。我一陣間去完大梅沙先，跟住翻轉頭中午再食呢個午餐海鮮午餐。而家11:05啊，下一站就係大梅沙站啦。咁一陣間出咗閘呢，就行 A 出口。我哋應該去嗰個大梅沙嘅海濱公園。嗰個有個海濱嘅棧道啊，可以望到小梅沙嘅風景。大家見唔見到動漫嗰兩個女仔啊？啱啱揾咗佢影相。不過趕唔切拍片，而家就係搭電梯。上到嚟呢，就見到大梅沙海濱公園啦，已經。照樣開返支付寶交通，開返個二維碼出嚟，咁就嘟，就直接出閘㗎啦。哇！嚟到呢個地鐵站都好靚，好先進，大家睇下。呢度有啲沙灘嘅用具賣啦，已經。呢個大梅沙嘅站呢，好靚喎，設計得你睇個天空嗰度整得幾靚，都好多人喺度影相。咁我而家上返去啦，大梅沙海濱公園 A 出口。就搭呢條電梯上去。原來呢度呢，仲有個大梅沙嗰條魚喺度啊，有個裝飾喺度俾人影相。Hello， 啱啱又見翻正話同我影相嗰兩個女仔。好有特色，呢個車站大梅沙站值得過嚟。咁而家就去返大梅沙海濱公園 A 出口。唔知扮咩角色呢？唔知大家有冇人知道？呢兩個女仔係扮緊咩角色呢？ Hong Kong YouTube 可唔可以上鏡？可以。Hello， 你好。可以。再見，拜拜。佢哋都係扮到好特別嚟呢度。應該係拍嘢或者影相。呢條 A 出口上到去呢，就係海濱公園個位置。
嗱，呢度就係大梅沙啦。一行上嚟呢，就係沙灘嘅位置。哇！今日陽光普照，依家係11點10幾分。而家喺大梅沙站 A 窗行出嚟啦。咁呢，直行應該就係嗰個大梅沙海濱棧道。哇！就咁呢度行都行到出海啊，同埋呢度有儲存櫃喺度嘅，人哋可以擺嘢。我見到有架越野車，唔知係咪可以玩？我之前好似嚟過嘅嗰個地標大梅沙嗰嚿嘢，我之前見過㗎。而家地鐵都可以直達啦，呢度幾方便。聽話行過落架位置，再過少少呢，應該呢度係有得買嘢食啊，泳具、食品。我賣嗰啲游泳用品同埋買嘢食嘅地方，有好多人都坐晒喺度啦。呢度就係公廁啦，洗手間，游完水可以洗腳。去睇返呢度，大梅沙段、小梅沙段個海濱棧道係分兩個段嘅。呢兩個犀利啊！打排球。呢度應該游水嘅區域，起多個防沙網，有救生員喺度嘅。上面有好多住嘅地方，我見到。我試下行返過去棧道嗰度先。好難行啊！着住嗰個皮鞋。大梅沙海灘美食街，如果肚餓都有嘢食。我而家行返入去揾返個棧道，行埋個棧道呢，就去食中午餐啦。我諗最中意玩就係小朋友啦，呢個高千秋，大梅沙高千秋啊！如果情侶嚟玩都 OK，幾得意，好大座㗎，好高嘅呢個。好，我而家行埋個棧道先。啱啱嚟到呢個字啊，好多人影啊呢個字。我啱啱呢就見到有個大梅沙海濱公園智慧自駕代步車啊，起步價30蚊15分鐘，不足15分鐘就15分鐘，超時計就2蚊1分鐘。佢有個路線嘅，教你點樣行。黃色嗰條就係呢啲車咯，幾得意喎！啱啱正話坐喺度飲咗個椰青，而家想飲咖啡。啱啱有2部咖啡機，我試下叫咖啡飲先。結帳
11.9去支付，確定下單。咁我撳呢個咧冇確定付款，咁就13.45港幣，用指模嘅。嚟到13.45港幣嘅。隔離度有充電寶，可以冇電都可以喺度攞充電寶。影埋個椰子俾大家睇，我唔記得影嘅話，啱啱喺度買咗個椰青，都幾好飲嘅，好甜嘅都，20泰銖一個，即場開俾你，凍嘅雪櫃椰青。哇！有熱水喎，有啲人帶啲泡麵過嚟落喎。個杯都幾靚喎，全部都花紋，好多花喺度。凍咖啡佢有個絕位嘅。啱啱飲完咖啡同椰青喺呢度，咁我哋繼續出發去嗰個棧道啊！應該就係呢個方向啊！一路直行咧，左邊已經係海灘，呢度都有好多人揸車過嚟，呢度停車場嘅位置。呢度有啲飲品、水啊、沙灘嘅用具賣嘅喺度，我雪糕都有嘅。常溫水4蚊支，冰鎮水6蚊。哇！呢度都好多人租咗太陽傘同埋凳坐喺度。呢度就係租嗰啲嘅價目表啊！太陽傘租金100蚊4個鐘，沙灘椅65蚊4個鐘。呢度係洗腳嘅位置啦。弟弟，你拿東西幹嘛？不用拿。好好啊！行完沙灘就可以洗腳。哇！好大浪喎。嗰度係小型碼頭啊！哇！好大浪，出邊嗰位。哇！你睇呢邊都泊滿車嘅。哇！呢度後邊應該係酒店嚟，幾靚嗰邊啲酒店。直行一段時間呢，就見到個標示入海棧橋天長地久景點、海濱棧道大梅沙段同埋海沙灣碼頭西餐廳啊。咁呢度指住呢邊呢，就係正話我出地鐵嘅位置。咁我而家一路向呢邊行啦。今日都唔係太多人。走啊！前面就得注意呢。
啱啱由呢度直行過嚟呢，就見到有個平台位置，應該就可以行出去睇風景。咁如果再前啲，應該係棧道位置。我見到好遠呢，有個上樓梯嘅地方。因為大小梅沙嗰啲海濱棧道，呢個爛咗，呢度唔俾過呢度。呢個係觀海棧橋啊，封閉咗。咁我哋繼續一路向前行。哦，天長地久石啊！呢個都好多人喺度影相。由呢度行落嚟嘅石灘呢，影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好多人落嚟影相嘅天長地久石啊！有兩嚿石喺度，你睇全部人都喺度影緊相。我正話都影咗幾張。呢個就係正話封咗嗰個地方啦，唔俾入嘅，唔知點解。佢刻咗4個字：天長地久。好，影完嚿石啦，咁我而家向呢個棧道進發。啱啱行咗天長地久石，咁呢就見到一棵許願樹喺度啦，即係寫住許願樹3個字。我見好多人掛咗啲祝福字，佢喺呢度，仲有啲音樂喺度喎。唔知佢哋喺邊度帶嚟嗰啲，定係呢度有賣嘅呢？我望一望先。冇，應該冇得賣喎，係啲人帶過嚟。你好，Hello。你是台灣？ Hong Kong。哦，香港。YouTuber。哦。我上個月還去過了。係咩？可以拍你嗎？可以拍你嗎？沒有關係。沒有關係。這些喺邊度賣㗎？你聽得明我講咩？他在這裡買嗎？對，是的。在哪裡？可能這個沒有賣的。哦，謝謝你啊。深圳大梅沙。深圳大梅沙。啲人又喺度買啲嘢飲嘢食，喺度坐喺度。啱啱正話喺度行過嚟嘅，啱啱行到過嚟好靚嘅呢個景，所以影一影。正話嗰個位置就係許願樹嗰個位置啦，呢度行過嚟幾靚，啲水都好清㗎啦。咁應該呢度再直行呢，就係嗰個棧道，全部都係向呢個方向行緊。有啲人喺度捕魚啊，撈魚啊，叫攞到網。幾靚，水清啊，景靚。而家繼續向前行啦。呢度應該就係嗰個棧道啦，海濱棧道。
啱啱上到嚟棧道啦，見到個咁嘅大梅沙地質演化路徑，咩侏羅紀時代啊，咁晚期下邊呢度又係石灘，啲石好多顏色，幾靚。呢度就係嗰條棧道啦。我而家沿住呢條棧道一路行過去，一路直行。哇！如果行晒條棧道，應該都要好耐、好長時間。呢條棧道一路行樓梯上去嘅要。沿住個海嘅，沿住個海行啊！望返去嗰邊啲風景都幾靚。我而家啱啱行上山嘅中間啊，沿住呢個棧道上面仲有一條好長嘅，啲好多人都落緊嚟啦。呢度就向下行嘅，一路呢度行上嚟。呢度係正話海灘個位置，越高呢個風景就越靚。哇！幾多人行嗰度你睇，一大班人。行返去海灘就見到嗰個水上活動價目表啊，空中降落傘300蚊一個人，香蕉船90，另外一個水上飛人280一個人。呢度仲有單人摩托艇160蚊一次。呢度仲有套餐，可以玩晒咁多嘢嘅。正話見到人玩緊嘅，但係一行到過嚟想影呢，就停咗啦，冇人玩啦。我就啱啱見到有人玩嗰啲水上電單車，同埋飛上天嗰隻。玩嘅呢就全部喺度報名同俾錢嘅。而家準備回程啦，行返嗰個地標，大小梅沙嘅地標。咁呢，我唔行過去啦。咁呢，我哋係嚟返呢個大梅沙站嘅 A 出口，搭返地鐵過去食海鮮。而家落返嚟大梅沙站啦，啲凳呢都係嗰啲海豚嘅凳嚟嘅。咁由呢個大梅沙呢，搭返5個站呢，就係鹽田港西啦，去返。大梅沙1、2、3、4、5搭5個站，而家去鹽田港西嗰度食海鮮。下一站鹽田港西啦，就係呢個8號線嘅站呢，就可以食海鮮嘅。啱啱到呢個鹽田港西啦。咁
我而家上去揾海鮮食啦。而家好方便啊！用支付寶呢，嘟個條碼就可以搭深圳嗰啲地鐵。咁就 A 出口，一上到嚟呢，就見到個國家珠寶文化創意產業啊！應該呢度行10分鐘呢，就到呢個食海鮮嘅地方——鹽田海鮮街。咁我睇下係點樣行先。今次係一個錯誤啊！正話我上到去呢 A 出口，跟住定位揾翻嗰個海鮮酒家呢，係揾唔到。咁跟住再定位呢，原來嗰個海鮮酒家鹽田墟啊，即係喺大梅沙，正話搭一個站已經係去到嗰個海鮮酒家，嗰個施工會海鮮酒家。咁就今次係俾個 AI 點錯咗。嗰個施工會海鮮酒家鹽田店係呢個鹽田墟啊最近，個 AI 呢點咗我去鹽田港西 A 出口，搞笑啊真係！我可以俾翻大家睇下嗰個 AI 嘅話俾我聽。嗱，今朝大梅沙 A 出口嗰度冇錯嘅，玩完啦。跟住個8號線去翻呢個鹽田港西站 A 出口，呢個錯咗嘅。嗱，影翻俾大家睇 ，AI 話自己錯啊，應該係鹽田墟站 B 出口先啱，行5分鐘就到呢個海鮮食海鮮嘅地方。唔知點解咁多人踎喺度。咁我而家喺鹽田港西站搭翻轉頭啊，搭翻鹽田墟啊，仲有2個站啊到啊 ，AI 都錯。啱啱上到嚟鹽田墟站啊，咁就係 B 出口。呢個鹽田海鮮食街，今次冇錯啦。啱啱上到嚟啦，見到呢個德米腸粉啊，行咗5分鐘呢，就去到海鮮街，睇唔到海濱棧道啊！呢度就係地鐵站出嚟行5分鐘嘅海鮮街啊，附近都好多海鮮嘅鋪頭。呢度呢就係可以踩單車嘅鹽田墟海濱棧道啦。呢度都幾靚喎，呢度都有啲船出海，同埋有貨櫃碼頭。呢日太陽啊，都唔係好曬今日。而家叫咗個扇貝，1斤28蚊，海膽炒飯78蚊，例牌。加粉絲加5蚊。哦，加粉絲加5蚊嘅，嗰個扇貝即係33。基圍蝦就係半斤34蚊。另外叫咗個咩啊？豉油豬筒。油筒例牌48蚊。啊，好，個蝦幫你改咗個白醬啊。哦，改多白醬。啊，點解點單俾我？佢入邊有單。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佢而家咧就係拎張卡出嚟落單嘅全部。咁咧正話嗰個基圍蝦咧，佢就34蚊白腸。另外嗰個扇貝咧，嗰個扇貝係28蚊啊嘛。28加5蚊粉絲就33。加5蚊粉絲就33蚊。如果係蒜蓉蒸就28。蒜蓉蒸就28，OK。咁另外我叫咗個豉油皇吊桶啊，例牌48。另外一個叫咗個海膽炒飯，又78。暫時叫咗4樣嘢先。咁我都影下呢度嗰啲
海鮮價錢俾大家睇下，我離遠影咧。因為上網啲人話咧，有啲出邊嗰啲呢度嘅海鮮咧，又斤又兩，唔知點樣計法咧，所以個個都話嚟依間公道啲，所以我就嚟咗依間啦。就係正話一出地鐵站行5分鐘轉左，直行就係啦。哇！呢個大花蝦198，50毫張。大嘅瀨尿蝦228蚊，500個張。我諗有半隻手咁大啊！呢個東風螺。花甲、八貝、山紅、美國響螺、珍寶蟹、大珍寶蚌、象拔蚌，好多海鮮啊，不能盡錄啊！哇！上面有啲長腳蟹喺度，有啲。呢個係下午3點半，都好多人喺度食緊海鮮，同埋啲人揸車過嚟食嘅。撳落單呢，裏邊就即刻喺裏邊炒。好，一陣間啲嘢食嚟咗，同埋單據呢，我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張單都出咗啦，嗰個蒜蓉粉絲蒸呢，粉絲係加5蚊嘅，如果就咁蒜蓉蒸就28蚊。海膽炒飯、基圍蝦、豉油皇吊桶，加埋215蚊。啱啱嚟咗半斤嘅基圍蝦，都有12隻。而家開餐啦！而家嚟埋啦，呢個豉油皇吊桶都好多隻嘅喎。啲蝦已經開始食緊啦。啲魷魚鬚呢，佢應該炸過嘅，好香嘅，好好味。呢個豉油皇嘅吊桶。呢個值得推介。哇！啱啱嚟咗嗰個海膽炒飯，好大碟嘅，同埋呢嘅粉絲蒸扇貝，就咁扇貝呢就28蚊，加埋粉絲呢就加5蚊。哇！好大碟啊！打橫再影。我啲魷魚已經食咗好多啦，啲魷魚鬚最好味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值得推介。一陣間試埋啲粉絲扇貝同埋海膽炒飯，再話俾大家聽好唔好味。而家試埋個粉絲蒸扇貝，啱啱試咗個海膽炒飯呢，就我覺得就比較淡味。暫時呢，呢個魷魚就最好味。呢個粉絲蒸扇貝呢，就未試嘅，而家就試下啦。呢個都 OK 啊，好味，冇得輸啊！粉絲同埋扇貝同埋蒜蓉加埋呢，係好好味。咁暫時我覺得魷魚係第一位，扇貝係第2位，蝦同埋飯就第3位咁啦。大家有機會過嚟可以試下。埋單呢，大約就係4碟餸菜，大約210蚊度啦。我而家食嘢啦，唔講住啦。啱啱食完海鮮啊，見到有檔蔗汁，10蚊買咗一支蔗汁飲。呢架車係啱啱喺呢個海鮮街海濱棧道嘅前邊個字個，啱啱而家準備日落啊！啲人呢好多係喺度租單車喺度踩嘅，踩呢個海濱棧道，望到嗰個貨櫃碼頭。
同埋我見到有啲遊船啊，觀光遊船應該係可以坐船出海嘅呢度。食完海鮮啦，而家嚟返個鹽田墟站對面方向，往赤灣嘅方向，搭1、2、3、4、5個站啊，去呢個海山站。食完海鮮，搭咗5個站嚟到呢個海山站。海山站嘅 B 出口去呢個海濱棧道一海城商場。呢個就係海山站8號線 B 出口。啱啱地鐵一出轉右呢，就一海城啦。呢度呢個商場我都未嚟過，但唔知呢個電梯應該封咗，好似話有間書店同埋有個海景甜品店，我揾一揾先。我而家係穿過呢一個商場行返出嚟，應該前邊直行就係一海城個商場啦。係最入邊，最角落，一定行往。呢度啲樓都幾靚，呢度都好多食店啊！呢邊而家行緊呢條天橋啊，過去一海城。啱啱見到右邊係日落啊，準備。我睇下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右邊呢個位置，呢條橋都幾靚。一海城呢度下邊呢都好多飲嘢嘅地方。呢度係一海城嘅商場嘅正門口啦。呢度就係一海城下邊呢，5點半啦，而家啲人喺度餵緊白鴿嘅情景。哇！啲黃色嘅鴿嘅嗰度。幾好啊！識做生意，喺架車仔呢，15蚊一包鴿糧啊！好多人買，俾小朋友餵鴿啊！好細包㗎咋，你睇個包鴿糧。黃色白鴿都有，你睇幾多小朋友喺度餵緊，好開心咁好似。一海城同白鴿呢嘅對面呢，就係嗰隻大墨魚定章魚啊！呢隻嘢。係八爪魚啊，應該係好多人都紮營喺度望住隻大嘅八爪魚。哇！擺到咁高，哦，咁耐先未跌落嚟。哇！個個都揾呢隻八爪魚影相。
嗰度應該係海景棧道。八爪魚再行前少少呢，就係鹽田中央公園啊。應該沿住要行上去呢度，都係望到海嘅嗰度。剩我喺大墨魚嗰度繼續行呢，就呢度就係鹽田中央公園。夜晚都好多嘢食。後邊呢就係海景公園。所以呢個海景公園行上去呢，就係觀景台。前面嗰度唔知咩嚟，有個塔喺度。呢度就望夜晚望到海嘅地方。呢個鹽田海景步道。呢度有個燈塔，燈塔圖書館啊！呢個啲人喺度買啲嘢食，望住個海。哦，呢度真係有間餐廳嘅。可以飲嘢喺度。啲人多數都係坐喺度賣嘢飲嘅，坐喺度。啲人呢就係坐喺度。飲嘢食嘢望住個海嘅，呢度全部都，我覺得坐喺下邊會好啲。呢個就係燈塔圖書館，八爪魚向海行嘅位置就係去到呢度啦。今日嚟到深圳遊嘅尾聲啦，而家喺海山站嘅燈塔下邊飲緊嘢，依家就係夜晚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去咗3個地鐵站嘅行程，第一個就係大梅沙海灘，第二個呢就係食海鮮，鹽田墟食海鮮，呢個呢就係海山站。但係呢個日落同埋燈塔下邊飲嘢嘅望海嘅，咁今日8號線嘅行程就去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呢個深圳8號線地鐵行程啦。
歡迎下次收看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